Hello，Hello，Hello，你好，你好啊。我要研究下你個名點讀先，你唔好提我。我叫我試下，我中意試。誒誒，Dolphin 啊，定咩啊？近嘅啦，係啊，Dolphin 啊，哦，海豚唔係咁串噶嘛，唔係咩？係咁串噶，係咩？我淨係識讀，我識聽，但係我好似唔似嘅，都話我有讀寫障礙。好啦，係咁噶，好啦，我覺得你串錯，我就係恐怖情人，你串錯啦，擺明係我唔啱啦，係知道，係啦。咁咧你咧呢個都好爆，我覺得就係咧呢個恐怖情人隱瞞過自己坐過監，跟住然後大話連篇啦。咁啊，交俾你講你嘅故事啦，都份。哇！我唔知點解一直以嚟咧都係即係全部都係啲痴漢啊，或者係啲有問題嗰啲咯。跟住呢一個係最勁嘅，就係佢即係首先我同佢一齊嘅時間係等我諗下先。接近一年啦，跟住咧有一年嘅即係前年嘅除夕啦，佢就飲醉酒，跟住咧我就將成日嘅不滿，我成日嘅不滿咧就係嚟自於佢係啲 control freak 啦，即係譬如我lunch 同平時同同事一齊出去食飯，又唔俾啦，要我一定要自己一個人食啦。跟住如果譬如有啲人 IG tag 咗我啊，咁跟住我 po 翻都係好即係禮貌咁樣啦，佢就會發癲啦，就話覺得我同人哋玩得好埋啦。跟住有一次，譬如仲有啲就係譬如食飯，跟住人哋夾我個食物，跟住咁啱個 story 俾人影到，跟住我笑咗一下，跟住佢又話我好受落啦，同嗰人有路啦，跟住咧，咁我趁佢飲醉咗嘅時候，我就諗住同佢講話，你唔可以成日都係咁樣噶，跟住你要信我啊，咁樣講嗰啲嘢，跟住點不知咧，佢突然之間咧。佢係咁打我咯，佢打唔係一巴咁樣冚，係瘋狂輸出咁樣打。係，即係一巴一巴車過嚟啊！係啦，即係出技咁樣打，係咁瘋狂打。跟住我拱開佢啦，但係我拱開佢，佢即係真係好似勁似打機嗰啲，佢會無限復活，跟住再打咁樣。跟住佢突然之間咧就好似醒咗咁樣，突然間醒咗，發生咩事啊？跟住我話吓你跟住我話你唔知自己做緊啲咩㗎？跟住佢話我飲得好醉。跟住我話醉嘅唔會咁樣咯，即係你唔會突然間一秒醒咗，跟住然之後又咁樣陷入呢個睡意嘅困局，跟住我好眼瞓，我唔得啦咁啊，跟住就瞓着咗。跟住我唔就扮冇嘢啦，即係係啦，佢真係當我冇嘢。跟住到第二日，跟住到咁點啊？你成塊面都咩㗎咯喎？成塊面都瘀咗，跟住我個身都有瘀啦，但係嗰啲係撞傷，即係拱開嘅時候撞傷。最緊要係塊面啦。咁嗰陣時咧就好彩戴口罩同埋唔使食即係佢係夜晚，因為我做餐飲嘅，咁啊夜晚就 close dinner。咁所以咧我就唔需要同同事有任何除口罩食飯嘅經過。跟住我就好慶幸嗰陣時就不停咁敷冰啊敷嘢咁樣，跟住佢仲好懶係熱心咁樣幫我雪冰啊咁樣，跟住我就話其實你唔使做呢啲嘢啦，咁跟住我已經係冇咁嘅氣力去同佢爭拗呢啲嘢，我淨係心諗呢個人做咩，點解會咁樣？跟住到我啲腫終於都消咗啦，因為我嗰幾日係完全又食唔到嘢，又食淨係翻，但係我冇理由咁樣射波，我一射就唔可以射一日，我一定要射三四日，咁我好難交代，咁跟住我又照翻工，跟住又遮掩掩咁樣啦。好慘啊！都唔係你錯，你做咩遮掩啫？咁冇辦法，我唔想俾人知道咁肉酸，跟住我跟住到後尾我即係終於清醒翻去面對翻呢件事嘅時候，我同佢即係我經歷咗咁辛苦嘅3日之後，我同佢講，我話點解你咁輕易就可以打到一個人咁樣？跟住我就話我就無端端亂噏咁樣問，我話其實你有冇殺過人啊？跟住佢話冇啊。跟住我個心寒咗一下，即係正常。如果我問一個人有冇殺，跟住我係啦，正常一定係話黐線人噏乜啊咁樣，即係正常啊嘛。佢話冇啊，
跟住我好勁驚啦，我心諗咩事啊？跟住你後我就唔後悔啊？問咗呢個問題，驚唔驚？我之後嗰半年，我每一日每一晚都諗咯。係咯，嗰個眼神係點樣啊？係望我一眼，因為佢本身係望向前方嘅，佢坐喺床尾。因為我真係好攰，佢坐喺床尾，跟住咧佢望向前方，跟住咧佢淨係睄咗一眼，冇啊！哇，好驚，好寒啊！係啊，跟住嗰半年咧，我就因為我個人係好嗰啲好多嘢諗嗰啲嚟嘅，咁跟住咧嗰半年我不斷諗好多嘢，譬如有一次咧。有個同事我哋食飯嗰陣時講，跟住我冇理佢，因為佢太黐線，跟住我就更加覺得要無視佢，我要有自己嘅生活。跟住我同同事一齊食飯嘅時候咧，我哋咧 share 咗一個IG 嘅 po 咧，就係講呢個咩 Indomie 咧，有啲人攞嗰包粉嚟運毒啊嘛，跟住話唔知咩國家嘅人嗰啲年青人飲完酒就最中意食 Indomie，然之後越食越興奮嗰啲咁嘅新聞啦。跟住我 share 俾佢睇，我話喂，唔該你成日食 Indomie 啦，收工食3包黐線咁啊！即係我係隨口咁樣講笑咯，係咯。跟住係啦，跟住佢就話。你咪傻咗啊！跟住係咁爆粗，即係嗰啲 WhatsApp 嘅內容就係喺度爆粗，就話你咪傻咗啊！你明知我最憎咩？我平生最憎毒品，跟住佢話你攞呢啲嚟講笑，你咁多嘢唔講，攞呢啲嚟講笑，跟住我冇出聲，跟住佢又不斷又繼續瘋狂輸出佢嘅啲係啦，咁佢又輸出，跟住我冇理佢啦，我心諗黐線咁，跟住好多呢啲細眉細眼嘅嘢，跟住到後尾你仲敢同佢分享啊？即係咁癲嘅呢個人，我唔知有啲咩會踩親佢條線係咯，就唔做唔錯咯，應該係會去到後尾已經係覺得嗱，跟住到中段啦，我有啲即係譬如我同廚師有啲合照要影相去幫餐廳 promote 咁樣嘅嘢啦，跟住佢睇到啲相，即係啲相係公開，因為Dolphin 咧，佢都係一個靚女嚟嘅，所以餐廳應該都會利用佢去影啲相啊啲咁樣嘅。係啦，講完啦，我插一插啫。唔係啊，咁啱我嘅崗位有咁嘅需要。咁跟住咧，我就跟住影相啦，跟住嗰啲係公開嘅，咁係跟住咧佢自己睇到啦，跟住佢睇到之後咧，我已經冇俾花絮嗰啲去睇啦，跟住佢發啲，佢話你同你哋個男人影相。跟住我話唔係啊，嗰個廚師你都識㗎，我有介紹過俾你識㗎。跟住佢話唔係呢個問題咯，你同人笑得咁開心，你而家紅杏出牆啊！跟住我話冇啊，我話我同佢影相係冇掂到大家㗎。跟住佢話紅杏出幾多歲啊？係啊，佢幾多用啲咁老嘅字嘅？卅幾係啊，佢好老㗎，用啲用詞係紅杏出牆。係啊，佢跟住我話嚇。你講咩啊？咩叫紅杏出牆啊？咁你問佢。跟住我話我即係正常嘅交流咯。跟住唔係啊，你做得好開心啊。跟住我話喂大佬啊，我即係你要我唔好，跟住我話算啦，我冇理佢，即係我唔知可以點樣去安慰佢。使乜安慰啊？黐線！咁但係佢個情緒咁暴躁，我會好驚噶嘛，因為我唔知點樣。咁呢半年。講緊嘅嘢佢都冇打過我嘅，但係淨係發脾氣啦。開始嗰下話得咁金啦，黐線係嘛？我諗到個畫面就啪，即係你有冇見過有個 memes 咧？就係嗰個阿媽不停打個女，跟住個女就揞住塊面，跟住好慘咁樣咧。嗰本大陸嗰本書啊，係咪咁樣啊？係啊，跟住我喺度即係敢怒不敢言，但係我又好驚啦。跟住到即係發生。即係就係呢啲咁嘅例子，跟住到後尾咧，佢就佢成日等我收工嘅，跟住成日坐喺度，即係坐喺個餐廳等我收工，跟住等2個鐘都係咁等，跟住一見到我同男仔同事笑，佢就嬲咯，跟住就會嬲晒我身邊啲人，跟住到佢唔係佢啤到行一行咯，跟住講嘢有骨咯，係好討厭。即係我身邊啲人都唔中意佢。咁啲同事咧，咁啲客人咧，咁你都會對客人嘅。啲客即係去女嗰啲台，啲客都係好憎噶，佢好笑噶。咁我咧同啲譬如我同一啲合作，即係 supply 啊，或者可能同啲客人有私人嘅溝通咧，佢會鬧我咯。即係佢會見到我話，即係譬如我 save 個電話叫Mr. Chan 咁樣啦，跟住佢就你做咩啊？
客嚟嘅喎，你做乜同佢有私人？我話唔係啊，咁嚟緊有啲咩嘢，我同佢即係解釋要解釋，但係佢唔接受嘅呢啲全部都。跟住到我死啦！後尾你陣間 delete 我同你嘅對話，我驚係揾咗 Mr X 啊！唔會啊，已經邊個 Mr X 啊完咗啦。跟住到後尾咧，即係我開始累積咗好多呢啲咁嘅類近嘅事情咧，我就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我出去，我出去食飯啦，即係譬如我同佢出去食飯，跟住咧佢會有陣時即係可能1000零2000蚊一餐飯，跟住佢話我冇錢啊，即係佢會直接好厚顏無恥咁樣講話我未出糧，跟住我話吓，大家都係月尾出㗎啦，跟住我話咁你少少錢，即係我後尾係真係太多次，我問佢我話其實你啲錢用咗去邊啊？咁跟住佢又話冇啊，咪平時你見到嗰啲嘢咯，都係買嘢俾你啫嘛，咁但係佢買嘢俾我就唔係即係唔係買咗啲咩俾我咯，跟住我後尾我哋有啲嘢要申請嘅時候咧，我要幫佢編一啲嗰啲叫咩月結單，跟住咧過去3個月嘅，跟住我又睇點解咁多啲8蚊、18蚊、38蚊嗰啲咩嚟㗎？跟住佢話冇啊，嗰啲係去七仔買嘢啫嘛，咁啊，跟住我話嚇，跟住我覺得勁奇怪，課金咯，係嘛？係啊。跟住佢原來課幾千蚊金去一個 game 咯，咁佢分別就玩2-3個 game 咯。哦。跟住但係如果你打機打到好有成就嘅，我就唔理你啦。但係佢唔係喎，佢打到冇錢食飯，係啊。跟住我同埋佢打機打到要我去買啲日常用品，我就覺得成件事唔 make sense 啦。係咯。咁跟住我都算啦，跟住我開始覺得呢個人嘅誠信有問題。跟住到有一日咧，我就有一日係個契機咧，係我同一啲同事 farewell 咁樣啦。咁跟住佢就不請自來，我都叫咗佢，我話你唔好嚟啦，你我好快嘅啫。跟住我話我哋輕鬆飲完之後，因為喺自己餐廳嗰度啡嘅。跟住我話你唔使噶啦，咁我哋輕鬆咁啊，輕鬆飲完好快翻屋企咁，大家第二日都要翻。要咁樣氹佢咁樣講嘅。係啊，跟住咧佢無啦啦咁樣湊住僆仔，30幾歲噶咯。係啊，跟住佢無端端咧，唔知點樣。你係咪想講粗口啊？無端端你想講？佢係啊，佢自攜咗2支硬嘢出嚟咯。哦。跟住就揾人攞啲 shot 杯，跟住就飲啊，我哋飲啊。跟住我話吓，跟住我細聲同佢講，我話唔好啊，我哋大家都唔係好飲啊，其實呢度你要飲我，跟住我仲要話你要飲我同你飲好唔好？你唔使斟咁多杯，我同你飲，跟住但係你唔好阻住佢哋傾偈咁。跟住咧到我有個同事就攞咗支飛，因為我本身唔食煙啦，跟住佢攞咗支飛喺度食，就話嗰個味係唔知咩味，跟住我又諗住試，跟住佢無端端喺度企起身，即係扮打我個姿勢，一隻手咁樣揮向半空，跟住咧原來嗰陣時，因為我嗰陣時不以為意嘅，跟住後尾有同事同我講翻話呢啲，其實佢話你知唔知所有嘢我哋都歷歷在目，覺得呢個人好恐怖，到底你平時承受緊啲乜嘢？跟住佢平時係咪有打開你？跟住佢平時冇，跟住平時冇，即係俾人戳到出嚟啦。跟住就其實好有問題咯，呢個人。跟住就講好多嘢，就我開始覺得其實我都要正視呢個問題，係啦，因為佢話你係習慣咗咯。跟住我到有一晚咧。好好喎，你我覺得超正喎！你即係咁氹，我都想有個人咁氹我。我未試過有啲女仔咁，我係咯，未好正，我覺得可能你寵慣啦，係嘛？勁蠢咯，我覺得。唔係你寵啊，你寵超級寵佢，我覺得即係你點解咁氹佢嘅？我唔知啊，我都跟住我唔知，我真係好蠢啊！我係真係唔知咩事，跟住咧我。咁嗰陣時咪啲人咪興唔止一個電話係攞嚟嘟個安心出行嘅，係啊。跟住咧，咁佢都係嘅。咁跟住我就有一日咧，就突然間屎忽痕，就睺佢瞓到鋸鋸聲嘅時候咧，我就睇下佢舊嗰個電話，睇下會唔會有啲咩蛛絲馬跡。係。跟住咧，我好驚喎！你嗰時佢一邊瞓覺，你一邊好似佢啲緊張音樂喺背景咁樣，好驚啊！突然間起身，做乜嘢？勁嘅，跟住。我真係好驚，我仲要面向睡房門口，因為勁驚突然間後面咧，係我好驚，跟住咧我諗起都
出晒手汗而家。跟住咧嗰個氣氛咧係我一路喺度 loop 佢啲舊相啦，跟住揾到有一張咧係好似拍戲嗰啲咧，拎住個號碼面向鏡頭，後面有你係幾多高嗰啲相，即係嗰啲犯人相啦。係啦，咁跟住咧有兩張，咁跟住我心諗。呢個應該即係唔係玩嘢嗰啲相啦，跟住我再睇翻啲message 嘅記錄啦，即係我已經抄到 Facebook 嘅 Messenger 啦，跟住我聽下佢同人嘅記錄，跟住聽下人哋嘅對話。哇，好耐喎！你睇咗？係啊，我係你驚唔驚？人嘅好驚，超驚！點解你唔攞去廁所啊？廁所仲驚啊！咁但係如果你喺後面，其實佢一直望住你做緊咩？唔係啊，我面向哇！我面向佢瞓覺，同埋我一路聽住有鼻鼾咯。即係如果一冇鼻鼾，我就會停一停咯。即係仲要即係再睇下佢係咪真係安好啊，仲係咪瞓得冧啊咁樣。跟住好驚，超驚。跟住我就揾到佢，跟住佢好衰唔衰勁到錄音咯，聽死我真係。佢跟住我呢啲人都係咁噶啦，你個 pattern 噶嘛，即係屌你唔係sorry啊，即係你分幾鐘俾人，其實講兩個重點係咪？係啊，跟住我因為我要匯集個搜證，所以咧我咧仲要係錄片嘅要，因為如果唔係我就咁影相咪得咯。跟住睇到我係咁錄片啊，勁慘！我電話得64G噶咋，跟住我喺度錄片啦，跟住喺度錄佢話人哋問佢喂衰仔呢排點啊，去咗邊啊？跟住佢就話我入咗去坐3碌，跟住唔知出翻嚟有4碌，唔知乜咁樣。跟住我仲要上網 search 咩係1碌碌嘅單位，到底係咩咧？係咪年啊？係年啊，原來。跟住我心諗下3年4年你做過啲咩啊？跟住我再睇翻去，跟住有一個對話記錄咧，就係話我老闆要一個咩醒目嘅人，要精神。跟住佢就話得，我明。跟住佢話唔係啊，跟住佢話你自己掂呢啲嘢，唔係佢話咩？你明知道唔好你就唔好掂。跟住佢話最緊要精神，而家俾咩幾十萬你有咩用？你做唔做到？跟住佢話我真係，跟住佢話我真係識。跟住佢話咩？就算我掂都唔會好錯，唔會錯晒。跟住我唔明啦。跟住我就。佢就起身啦！你做咩啊？唔係啊，佢未起身。佢真係會起身呢一幕㗎？未起身？唔係未啊，唔會有呢一幕。跟住咧，跟住我睇到呢啲嘢，跟住咧我就揾我有個 friend，佢話佢因為佢好有錢嘅，跟住我就叫佢幫我 check。跟住咧嗰條友咧就廢嘅 check 唔到啲咩，跟住我都係靠自己去 check 咯。結果跟住我就你揾我啊嘛嗰時。佢成日話佢自己喺佢好 proud of 自己係澳門第一男公關。跟住我就成日覺得佢係牛郎。跟住咧我就有一日我就突然之間，因為我揾我 friend 佢完全 check 唔到嘛，咁跟住咧我就玩心理戰，因為我已經睇到咁多嘢，即係知道佢一定係唔簡單嘅啦。咁跟住我就有一日咧就生無可戀咁樣喺度望住天花板，跟住佢咧就話點解呢排唔俾我掂嘅？跟住我話哎呀你行開啦！跟住我話我覺得你好污糟啊！跟住我開始心理戰就開始啦。跟住我就話我話你以前咧喺澳門做嗰啲嘢我已經知道咗啦。跟住佢話吓，跟住我話你係咪真係冇嘢呃我啊？跟住佢話我從來冇呃過你啊！我咪喺澳門我做公關嘅，我先淨係睇住啲人嘅咋咁。跟住我話俾錢你睇住啲人，跟住佢話係啊，會照顧，可能人哋俾錢我就會照顧佢，護送佢去賭場，護送佢去酒店嗰啲。我話跟住我真係冇 sex 嘅。跟住佢話如果有 sex 都係你情我願咯。跟住我講咗句，你仲要唔收錢啊？跟住佢話唔係啊，唔係你諗咁噶。跟住我話我 check 到係喎。跟住佢就話其實咧我知道咗唔係我其實我知道晒你所有嘢啦咁樣。跟住佢就話會唔會係你 check 到翻嚟嘅嘢同我有出入啊？咁不如咁啦，我講晒出嚟啦咁啊。跟住咧我就扮到唔使講啦，但啦係啦，我話你講唔講都冇意思其實。跟住佢話唔得，我一定要講咁樣。跟住我話你講你咪講咯。跟住我話跟住我已經係完全即係我背住佢咁樣。我話但係我唔你仲敢背住佢？
咁佢冇嘢噶嘛，嗰陣時係喺個床度嘅啫嘛。跟住我就即刻豎起個耳仔啦，扮到好唔 care 咁樣。跟住佢話就撳電話喺度聽，係啦，喺度扮碌。跟住咧，佢就話當其時咧喺澳門，即係佢我決心同佢分開就係因為佢講呢堆嘢嘅時候個態度好有問題咯。佢話當初我最衰就係識咗啲 friend，跟住咧我一路都冇 stop 佢嘅。佢話佢識咗啲 friend，就佢同媽咪關係唔好，跟住佢就成日離家出走，跟住啲 friend 咧就帶咗佢，就叫佢去澳門做嘢，就淨係話跟個大佬叫你做乜就做乜，就好好 pay 嘅。跟住咧就個工作內容咧就係會帶貨，即係帶毒品啦。跟住佢就話跟住講咩咧？咁跟住佢話當其時咧就淨係咁做，跟住有一次咧就俾警察捉到，跟住佢就覺得佢係最冇負擔嗰個，所以咧就幫人頂晒。跟住我話你坐咗，我話咁你坐咗幾耐啊？跟住佢話4年，我話4年，跟住佢就話唔係啊。4年你覺得好似好長咁樣，跟住我心諗佢黐筋嘅。跟住佢話你知唔知同我同但係你心諗係咪黐筋？但係個面上繼續冇表情，繼續碌電話。係啦，跟住佢就話我隔離嗰個啊，佢因為俾人捉到有一支大麻，所以坐9年。跟住我呢一句就忍唔住 stop 佢。我話咁係咪要 appreciate 你做得好好，啱好4年咁樣？跟住佢話唔係，即係我俾個 reference 你俾你知道，其實唔係咁大件事咯。咁啊，跟住我話乜嘢啊？跟住佢話即係跟住佢最尾仲要話，即係咧由始至終最衰都係個 friend。我話係啊，個 friend。我話係啊，所有嘢都唔關你事嘅，所有都係身邊嘅人嘅錯咯，係咪？咁最衰都係你媽咪對你唔好，所以你就離家出走咯。咁跟住佢話唔係啊，唔係咁意思。咁跟住咧就知道咗，原來佢之前講話好多，即係佢原來佢之前講嘅全部嘢都係假嘅，即係譬如個女朋友係唔係佢話佢之前 working holiday， 原來係去咗坐監。跟住咧就又話有個女朋友有個女朋友同佢生個 BB， 跟住咧就話嗰個女朋友吸毒，所以佢憎毒品。原來就唔係嘅，原來個事情係佢曾經幫係啦，同埋佢有幫過呢個女人賣毒品咯。跟住即係呢啲全部嘢都係我心諗你咩料啊？跟住又係佢自己，跟住個女人咧就不斷問佢攞錢啊，所以佢就同呢個女人斷絕來往啊嗰啲，即係但係佢講嗰啲全部都係假嘅。跟住到我真係要，因為我覺得佢即係黐線，太多大話，同埋佢處理係啦，同埋佢處理問題個態度好差啦。跟住我就跟住同埋嗰陣時，我想轉工啊嗰啲嘢，佢就唔俾。佢就話因為我咧，如果轉咗工咧，我太多私人時間去接觸一啲客戶啦，咁咧就覺得我成日唔知去邊，因為唔係靜靜地喺間餐廳度做嘢，所以咧呢啲咧就係危機。呢個女人咧就好容易會出軌，係啦，又紅杏出牆啦。跟住我覺得佢係直頭阻住我發展，跟住我就開始揾屋搬啊嗰啲成。跟住咧我就同佢講，我話跟住我同佢講，我話嗱，我今晚咧，即係我驚佢有啲咩唔開心，我仲同佢講嗱，我今晚咧就會準備啲紙箱翻嚟執嘢噶啦。咁咧如果你唔中意見到，你可以落街，但係我都希望你可以俾我靜靜地咁樣執好自己啲嘢啦。咁係跟住咧，你有冇叫 friend 陪啊？我冇啊。哇，好大膽啊！因為我搬屋嗰陣時就有叫 friend， 但係咧佢同我講話，你可唔可以應承我一樣嘢，就係咧叫個 friend 唔好入嚟屋企。我咁點搬啊？我自己一個點樣搬啲嘢出去啊？跟住佢話我唔要我哋嘅屋企有第二個人嘅足跡。跟住我一路執嘢嘅時候咧，佢就喺度情緒勒索啦，喺度嚎哭啦。跟住同佢講，我話跟住佢又開過嗰啲窗花諗住跳，但係我一啲都唔驚，因為我超級細膽，但我一啲都唔驚，因為我住6樓，所以我唔驚佢會死。跟住我冇理佢，直頭無視。
跟住我話你唔好，跟住我大嗌，我話你唔好情緒勒索啦，你好煩啊。跟住咧佢就話你知咩情緒勒索啊？跟住落個菜刀焊住自己個頸。哇，好真係焊你咋？跟住我好驚，我就係我心諗你想死，你唔珍惜生命，我珍惜啊。係咯。跟住我好驚啦，跟住佢咧我冇理佢嘅情況，佢突然之間去咗廚房嗰度開個煤氣爐，咁樣，我勁驚，我心諗做咩事？跟住突然間靜咗喎，跟住我偷偷扮行去攞嘢，即係你明明好驚，但係你又扮唔驚咯，要執嘢。係我扮冇嘢，跟住扮唔望咁樣，跟住眼尾睄一下，原來佢喺度殺枝豆食咯。跟住我就斷定咗呢個人係唔會自殺，因為你要死你唔會食枝豆咯，係咪好黐線啊？好搞笑，明明個氣氛咁緊張，就食枝豆。係啊，跟住無啦啦攞罐啤酒飲咁樣咧，跟住我就知道我真係唔使理呢條友咯，我已經下定決心咗。跟住我 pack 嘢啊，咁樣執嘢食。跟住我因為佢有菜刀呢一個行動咧，我好驚。我當晚已經即係其實我本嚟都仲喺嗰度住多一陣先至咩嘅，但我真唔得。跟住我搬咗去酒店住先，直到我租嗰度可以俾個屋我。跟住咧，會唔會泄露啲蛛絲馬跡？你即係新租嘅地方喺邊㗎？係啊，好豬啊！我真係我好豬啊！唉，屌！即係呢個係最大鑊㗎，呢個係。係啊，跟住我啲 friend 全部都話佢點解你咁蠢嘅可以？我唔知啊。跟住係因為最衰都係個肺炎，其實我中咗 COVID， 跟住嗰陣時好唔舒服咁樣啦。跟住佢又話要照顧我啊，送啲物資俾我啊。跟住我有去送呢啲嘢啦。跟住咧到我後期好翻，即係其實都10幾日噶嘛。跟住到後期咧我好翻啲啦。跟住咧，佢問我想食咩，跟住我有胃口想食我要食嘅嘢啦。跟住咧，佢話我話同埋你可唔可以幫佢去超級市場買啲乜乜物物？跟住咧，佢話不如我哋食平啲啊。跟住我就話，其實我係講緊壽司嘅喎，即係壽司我唔係話要食得好貴，我講緊爭鮮咁樣嘅喎。跟住佢話我不如我哋食即係可能唔知咩茶餐廳飯咁樣啦。咁跟住我話你係咪我話係咪係啦？跟住佢話係啊，因為咧我未出糧啊。跟住我話咁，俾我俾翻錢你啦，你唔好再上嚟啦。咁跟住佢話唔係我 handle 到嘅，咁即係嗰啲。跟住結果我都係我話喂，其實好難計嘅喎，超級市場嗰啲錢你買咗幾多？因為真係唔知噶嘛。跟住佢話你俾翻500-600蚊我咯，即係佢有咁講咯。跟住我俾完佢之後，我話你唔好再上嚟啦，唔需要，我唔需要你幫啦，我其實 OK 噶啦。咁跟住我就開始慢慢再 quit 呢個人啦，跟住佢就開始嚟嘅啲信息，每一日都話俾我知佢有幾掛住我，幾中意我。跟住咧，我就開始覺得即係好煩，同埋我覺得好影響到我情緒。跟住開始有啲嘢就係，譬如我喺巴士站等車啦，跟住佢咧我真係好驚嗰次，佢無啦啦嗌我，佢話你知唔知我好掛住你啊？喺我隔離嚇到我，跟住我真係嚇死我。我諗起一個。那些年咧，唔係定咩咧？有個咪搭膊頭，跟住你轉身隻手指轉落去，係咪嗰啲？唔係啊，唔係啲咁浪漫嘅嘢。跟住佢，你知唔知好掛住你？跟住我點解你會喺度嘅？跟住我嚇咗我幾秒，我聽唔到佢講嘢，就後個世界靜止，我聽唔到。即係呆咗。跟住佢話係啊，我呆咗。跟住我後尾我話你講咩？我聽唔到。跟住佢話我好回味我哋曾經行過嘅路。所以我一路喺度每一日咁樣行去睇有冇機會見到你。係。跟住我話你擺明就報我啦。我話你知道幾點翻工？你話不如你翻工，不如你去翻工啦。同佢講。佢話我唔係啊，唔係。跟住又係咁喺度瘋狂喺 IG 度 po 話俾全世界人知有幾咁愛我嗰啲咧。跟住我 block 晒佢所有嘢。跟住咧到幾個禮拜之後咧，佢就同我哋同行嘅人 send 嗰啲遺書，就同人講有即係點樣我唔理佢啊，幾種掛住我啊嗰啲食。跟住我啲 friend 咧都知道佢有情緒勒索呢鋪癮嘅，跟住就都唔理佢。但係咧就後尾佢就失聯咗幾個鐘，就直接
跟住就直接 send 單 message 問我，係啦，跟住就問我話，不如你俾佢住址我啊，你唔使擔心嘅，都唔使你出嚟見我哋或者咩嘅，跟住話總之我哋會處理，我哋淨係想知道個地址。咁跟住咧，佢就報警啦，跟住佢哋報警，跟住幫佢處理，即係 send 佢去醫院嗰啲性啦。跟住咧，我嗰陣時咧就 send 佢醫院，因為佢真係有做啲咩係嘛？佢真係食藥自殺咯。係。咁跟住食藥加飲酒咯。咁跟住我就食咩啊？跟住我就私家係嘛？佢食嗰啲沙一聲嗰啲，佢跟住成口白泡以為自己同埋知豆。好笑呢個！消防員一破門見到成地都係枝豆嘅皮。哇！好笑，枝豆經典呢個又一個經典係咁打俾我，係咁話，即係咁同我講話人命嚟嘅，始終都係人命。跟住我個心勁唔舒服啦，其實已經分開咗，唔關我事，但係我最後都係心軟啦，去咗睇佢啦。跟住我見到佢係根本成副 gear 準備好入院嘅狀態咯，有嗰啲走佬袋嗰啲，我有對拖鞋。係啊，認真啊，我有問佢。係啊，因為咧本身舊址都有後備匙，我諗住入去屋企攞。佢啲用品啦，睇下有冇係啊，同埋睇下有冇電話可以 contact 到佢屋企人，因為同佢屋企人唔熟，跟住睇下有冇屋企人通知，等佢哋唔好再打電話俾我啊嘛，諗住。係，跟住有2包枝豆。唔係啊，跟住咧個門入唔到喎，跟住咧我唔知點解，原來咧我後尾翻到度，跟住我又問佢，因為我入唔到去啦，首先我攞唔到任何嘢，跟住到佢醒翻，佢有入過 ICU， 夠恐怖噶，曾經。即係嗰次嗰件事。我話係啊，跟住我問佢，我話點解你會有屋企嗰對拖鞋嘅？我咁問佢啦，跟住佢話佢話我係清醒俾人送入院嘅，即係我話你，即係你，跟住我話即係你自己開門俾消防員救你嘅，想笑。跟住佢話係，跟住佢話因為，跟住我話咁你其實洗完胃就冇，點解會搞到要去入 ICU 插喉咧？跟住佢話因為嗰陣時佢問我幾點鐘食藥，佢嗰陣時送我去係10點幾11點，我7點幾食，所以已經已經過咗太耐時間，話唔需要洗胃啦。嗰陣時佢哋咁講，跟住我話，跟住咧我話咁你啲銀包電話鎖匙係咩事㗎？跟住我全部有齊晒喎，即係佢仲要着住套 LV 嘅 T 恤，係，跟住係即係靚仔咁樣。跟住我話你成套，跟住我心諗你係成套 gear 準備 send 入去。跟住佢話咁我俾人發現嘅時候，我都要換件衫㗎，係啊，都要正常。佢咪等記者啊？佢係咪等記者？有冇豬口頭啊？唔知。當時唔知，跟住我話咁鎖匙係，我話你有埋鎖匙，即係你準備翻屋企喎。我心諗，跟住佢話係啊，係話啲消防員好好噶，send 我入院嗰時又問我鎖匙喺邊，跟住我指一指，佢哋就攞晒。跟住我心諗嚇，咁你即係一早已經準備擺埋一堆啦，一個位啦，係咯，跟住我話跟住佢哋就幫你跟住係啦，跟住佢哋幫我鎖門嗰啲剩，跟住我心諗。即係呢條友係有組織犯案，跟住我就開始，即係再遠啲啦。係啦，我就覺得唔好理佢。跟住佢又開始又即係不斷情緒勒索我，仲喺度。佢到今日都仲係 send 緊啲 message 俾我嘅，仲喺度 send 緊。係啊，每一日都有咯，每一日都話俾我知。同埋咧，佢好似有陣時會當冇事發生咁樣。BB 我起身翻工啦。哇！係啊，跟住我食飯啊，跟住佢會講發生咩事咯。即係可能話，今日做嘢有啲辛苦，不過 BB 你都要加油咁樣嗰啲咯。黐黐地噶咯喎，即係去到。佢好癲噶，跟住我之前我咪 block 晒佢啲嘢嘅，跟住佢咧會有嗰啲 stalk IG 嗰啲網啦，跟住喺度偷睇我嗰啲 story 啊嗰啲成。係啊，跟住佢仲要話翻俾我知咯。教下我。佢仲要話翻俾我知咯，佢會話嗱你嗰陣時做過咩？嗰陣時做過咩？我全部有 save 低晒嘅，仲要俾啲 cap 圖我睇咯。哇！跟住佢話你加咗啲咩人咧？我全部都知。嗱，你新加咗嗰個男仔咧，係咪做邊度噶？跟住佢都有 follow 翻你，即係會講嗰啲嘢出嚟咯。好似好迷戀你咁樣。
好恐怖啊！跟住我話得㗎啦，你唔好咁樣啦。跟住佢就話呢個係我愛你嘅方法，呢個係我生存嘅動力，你冇權阻我。佢又咁講咯。嗰啲好江湖嗰啲口吻係嘛？幾耐啊？即係佢對即係呢件事佢自殺喺3月咯。哦，今年嘅3月咯。哦，即係1個月啦已經。係啊，但係去到早2-3日，佢都有話我唔得啦，我太掛住你，我真係想了結生命了咁樣咯。哦，咁你就跟住我冇理佢，你就都冇理佢。唉，好難嘅，有時呢啲即係好難去在乎前 X 佢係理定唔理好咧，係嘛？但係真係太滋擾啊！佢係真係滋擾。咁但係佢而家知你住邊，同埋知你工作地方嘅都係。係啊，但係我有個社工朋友咧，因為我有請教過佢，原來佢嗰陣時咧係做自殺小隊嘅，所以我咁啱就問佢就啱。佢有話佢同我講話我問你一個好關鍵嘅問題，就係佢點樣俾人發現佢自殺，同埋第二個問題就係佢點樣自殺。跟住第一個問題就係我話佢 send 遺書俾我啲朋友啦，咁跟住佢話呢一個咧，佢哋有個 term 就我唔記得咗，但係個意思咧就係類似 final signal 咁樣咯。跟住我話咁如果我想問，如果我唔理呢個 final signal 會點㗎？跟住佢話會冇事咯。跟住我話咩啊？跟住佢話因為呢個 final signal 係引人注意，如果冇人理佢咧，係唔會有事。因為如果佢真係要做啲嘢嘅話，佢唔會需要有呢一個 signal 俾人哋咯。跟住我話 OK，咁因為咁，但係其實好難噶嘛。如果你收到呢一個，你一定會係咯，一定會 alert 嘅，因為自己造成噶嘛呢啲嘢，感覺上雖然唔係啦嚇。跟住我問佢，我話咁第二個問題，佢話點樣？佢話佢到底做咗啲咩咧？跟住我話佢食咗好多藥，而嗰啲藥咧係我平時因為我自己本身有情緒問題嘅，咁我每一日都有食藥嘅。跟住咧，咁佢就將我擺喺屋企好多好多嘅藥就一次過食晒，加埋飲酒。跟住我個 friend 就話：咁邊個話咁樣食藥法會死先？跟住我話係咯，跟住佢就話咁呢啲係未知嘅嘢啊嘛，跟住佢話咁邊個肯定到會死？呢一個都係問題咯，呢個決心嘅問題。係啊，跟住佢就教我話有啲嘢其實可以打，即係打去嗰啲熱線度咧，話係危機處理咯。跟住我話嚇，但係我唔想個社工跟我喎，大佬我冇問題喎。跟住佢話我好煩噶嘛，跟住佢話唔係啊，佢唔會跟你嘅，佢會跟佢嘅咋。哇！咁所以到呢一刻點識嘅咧？係咪就係同事啊？即係以前即係同行啊？同行，但係其實應該冇交接㗎，係我以前喺舊公司度翻去執嘢嘅時候咧，佢見到我，跟住就中意我咯，跟住就開始 IG follow 我啊，跟住又係咁留言啊嗰啲咯，即係都係痴漢式嘅。即係佢都幾 update 喎，因為佢都坐咗幾年，跟住出到嚟都識用呢啲咁嘅，即係我都唔識㗎，即係我唔知原來咁樣溝女喎，原來。即係咁樣嘅喎，係嘛？佢係啊，佢有 update 咯，即係但係佢坐幾年係好細個嘅事啫，我諗。係啊，即係可能18-19歲咁樣。跟住啊，仲有我發現咗咧，佢真係好多大話。我又發現咗佢有喺香港入過喜靈洲。跟住咧，我話咁你扮都冇吸過毒啫。係咯，扮咩真啫？係嘛？我話你係咯，我話你可以就咁樣入去，即係我要入咁咪入嘅。跟住佢話唔係，我真係咁串咁樣同佢講嘢。佢話唔係，因為佢話嗰陣時佢跟住先講話佢幫嗰個女朋友買毒品，跟住話俾人周到，跟住佢話佢知道咩床，等我諗下先，佢講咩？自用係判得輕過販毒係啦。咁跟住咧，佢話床毒輕過販毒好多。跟住佢就話咁，我就唯有認自己食。跟住佢話咁，所以上庭之前佢特登索兩嘢。跟
跟住我話我心諗咁奇怪，跟住佢話，所以咧佢之後出翻嚟，佢話坐咗唔知3-4個月，跟住所以出翻嚟咧之後驗嗰啲 test 咧，全部都好快就過，好耐好快就冇人再跟我呢個 case。咁我係咪要讚你啊？即係佢好 power of 自己咁樣，我通咗個 test 1，通咗個 test 2，跟住就冇再人理過我。我話咁即係好叻。其實好得意嘅喎，即係你同佢個相處，你感覺係好照顧佢，好媽媽式，佢又好似細路式咁樣嘅喎。如果係咁樣嘅相處方式，係咪咧？因為我覺得我真係中意佢，我就會咁樣咯。哦，跟住佢又好似僆仔咁樣嘅喎，佢嗰啲反應係咪？係啊，係咯，哇，好即係咩料啊？咁最後而家我都唔知，我自己都有問題其實。咁啊唔係嘅，咁你都係即係你又踩咗嚿屎，你都唔想嘅，係咪先？即係冇辦法嘅，我有時仲着屎，唔通話屌我行過呢度咁樣咩？哎呀，咁你小心啲喎，真係。係啊，我會啊。咁你即係我覺得最棘真係知道你住邊，同埋知你做嘢喺邊。係啊，但係冇得，即係俾佢住邊，真係錯晒。係咯，得閒就冇事。咦，琴日死啦！佢會唔會 stalk 你嘅YouTube 啊？佢聽到你，佢會可能佢真係入嚟睇晒啲留言，聽翻呢個直播，會唔會咧？唔知啊。好驚啊！你要 update 下我，你 OK 嘛？咁樣你定我啲 friend 都係咁講，我啲 friend 話得閒，佢話你咧啲 story 嗰啲 IG 嗰啲唔好無端端潛水喎，得閒又 po 下嘢喎，9唔搭八影張相都得㗎。係啊，咪有個色路，你影枝豆。你知道咁好食嘅咩？唔知啊，佢真係嚇死我！開煤氣向，跟住心諗哇大佬，我唔想死啊！跟住我即刻我心諗哇，我人生仲有希望喎！跟住我真係望下佢食枝豆，唔預我，係喎，仲有即係你之前遇啲係呢啲咁嘅棘棘地嘅人嘅。係啊，全部都係啲痴漢啊，或者啲唔正常咯，思路有啲問題。佢冇靚仔㗎，呢個男仔。唔係啊，我陣間 send 個相俾你睇啊。哦，你就知我下一句又要問你拎相睇，好八卦啊！我唔係咁，你話佢做啲咩第一男公關啊嘛，咁應該係好靚仔啊嘛。佢覺得自己係好靚仔咯，但係即係成日我都覺得冇乜 taste 㗎，即係你着件 LV 衫，我覺得好冇 taste 㗎，同埋係個 point 係佢冇錢着呢啲衫係超級冇 taste 㗎。同埋仲要咧，俾我知道咗咧，因為佢有陣時都會買啲 luxury 嘅嘢嘅，跟住我話，但係你冇錢㗎嘛，跟住原來咧佢又同我講話係佢屋企，原來係即係佢屋企佢係私生子，但係咧佢其實爸爸嗰邊咧家族好大好大嘅，跟住咧就話佢其中有個阿哥咧碌假卡咯，跟住我話你千祈唔好買嘢俾我，係啊，你千祈真係唔好買嘢俾我，如果你買嘢俾我，一定要有晒嗰啲即係要 full set 咯，我要，跟住我同佢講，我話我要賣翻出去嘅，我用咁嘅理由去同佢講咯。哦，哇，即係犯罪得益嚟噶嘛？呢個係洗黑錢噶啦，係啊，係啊，哇，黐線啊，真係，所以我覺得你真係要再潛水啊，咩都好，即係再離開多少少呢個人，唔係即係都太迷戀你啦佢。好恐怖啊！即係前世欠咗佢噶。係啊，你之前嗰啲都係有冇啲咁誇張嗰啲啊？都有噶，有啲咪就係即係譬如成日，哇有一個好恐怖，成日咧無端端咧睇我電話啦，跟住又係呢啲會無端端知道加咗一個新嘅 contact 咯，即係譬如係啊，勁恐怖，即係唔係講緊 IG follower，IG follower 有數字啦，但係佢係講緊譬如我 save 咗一個電話，即係可能我有個人 farewell 唔做啦，咁跟住就同我喺交換嘅關係，我 OK 啊，咁跟住就 save 咗個電話咁樣啦，跟住咧佢就會話點解你會有邊個電話㗎？點解你會？我話嚇，我都冇通訊記錄，你都會 check 到，跟住咁唔緊要啦，跟住我開始覺得佢越嚟越癲，我就算啦，不如我哋分開啦，你走啦咁，跟住嗰陣時我就租嗰啲村屋，跟住就係嗰啲咯，喺個窗度喺度拍咯，話我漏咗嘢啊！我借你住地下，係啦，嗰陣時係咯，
跟住勁恐怖，跟住就開始話之前嗰啲嘢全部都要俾翻佢啊，跟住啲錢啊嗰啲嘢咯，又係喺度斤斤計較咯。即係最老土係呢啲，講真好嚟好去啦，即係老實講係咪先？咩都好啦，又唔係即係又唔係一部車，又唔係一層樓，有幾錢啫？係咪先1000幾百？即係我唔知啊。就算係嗰啲都係即係你自己話要俾人哋嘅，跟住你而家又攞翻做咩事啫？因為嗰刻威咗噶啦嘛，即係你俾個出已經威咗噶啦嘛，係咪先？你威完之後又攞翻做咩啫？我都覺得係。所以太老土啦啲人，即係我係一個好少送禮物嘅人，我唔係因為孤寒啊，即係我冇呢個心思嘅。咁就算即使我送我都唔會話要攞翻咩，好柒咯大佬，即係係啊！你迎完之後，你嗰刻可能好型啊，好心動，但係之後你呢個行為就即刻將自己撳翻落低谷咯。我同呢個都係嘅，即係我同呢個黐線男公關第一澳門第一男公關係知道。我同佢咧都係因為咧佢太窮咧，嗰陣時咧唔係佢唔係窮，佢係攞啲錢去晒打機，跟住咧嗰陣時我哋一齊住嘅時候咧，跟住嗰啲雪櫃啊、床褥啊嗰啲全部都係我買咯，啲書台嗰啲全部都係我買，跟住咧我有諗過嘅，走嗰陣時好冇搬走佢自己用咧，跟住諗下，都係算。係咯，留俾佢。咁佢交唔交到租啊？之後，跟住佢交租。係啊，佢交唔交得到啊？唔知啊，佢話佢嗰陣時俾我揭發咗去打機，跟住佢就已經應承咗唔會再課金嘅。佢話，跟住我後尾咧，我問佢，我話你仲有冇課金？跟住佢話冇啊，一個月8蚊啫嘛。咁即係心諗黐。跟住又同我講話因為佢好想復合啦，跟住同我講話會戒煙啦。跟住我話你戒煙做咩咧？無端端。跟住我話係你個人嘅誠信同埋個態度有問題，就唔關你支煙事嘅。跟住佢話唔係，咁你有哮喘對你唔好，跟住我話咁我唔係而家先有噶嘛，跟住佢話咁因為呢一個係我一個好大嘅挑戰，我會覺得有誠意，係啦，佢就覺得係啦，跟住佢話咁樣咧就展現到自己嘅力量，跟住我話咁你中意戒啦咁樣，跟住咧展現自己力量。係啊，佢真係咁講嘅。跟住我你中意點啦咁。跟住我已經覺得黐筋嘅喺度。咁跟住到有一日佢收工啦，跟住我 feel 到佢應該食過煙嚟。跟住我問佢，跟住咧佢就好即刻，佢淨係會欣賞自己有少少進步嘅一面啦。佢會話好，我而家咧就會好老實咁同你講，我今日係有食過2支煙。跟住我話。咁你又話戒，跟住佢話唔係啊，我翻工嗰陣時咧，人哋食煙嘅時候，佢問我食唔食煙，我話我唔食，我戒咗。跟住人哋話，戒咩啊？跟住懟俾我食噶。跟住我話，即係你過去呢個禮拜每一日拗人哋2支煙啊，咁我更加仲睇你唔起喎。跟住佢話好啦，既然你咁樣講，覺得咁樣係睇我唔起嘅，我連嗰2支都唔食。跟住我話算啦，我話你轉個頭啊，咪買電子煙食，咪樣真煙同電子煙嘅分別啫嘛。係，跟住咧到最，因為佢自殺完之後，我有見過佢嘅，跟住我見到佢個袋有，跟住佢話我唔會嘅，你放心。跟住我見到佢個袋有電子煙啊，跟住我話你又話唔食嘅，跟住佢話我食翻啦，電子煙啫嘛，呢啲冇味噶嘛，唔同。跟住我話都話你噶啦，跟住佢話唔係啊，唔同嘅，我話你中意啦。哇，好，即係我可能我唔知係咪因為錯過啊定點樣，即係會令到自己好似都冇乜所謂啦個人生，即係唔經營啊成咁樣咯。我唔即係點解要搞到自己咁咧？都30幾歲人啫，佢係咪佢嗰啲係即係着緊身衫啊，跟住立嗰啲油頭嗰啲人嚟啊？佢係嗰啲。唔係啊，佢咧要啲音咧遮住一隻眼嗰啲啊。佢真係嗰啲大蛇丸，知邊個大蛇丸啊？唔知啊。八神知唔知邊個啊？唔知啊。八神你就大蛇丸同八神你都唔知道，真係好難講。八神係拳王其中一個角色，紅色頭髮；大蛇丸係火影忍者。死啦！俾你好似搞到好似好毒撚咁樣，成日睇漫畫，係咪真係好好睇嘅？係咯，你快啲 send 佢張相俾我睇下。好啊。係啦，喂，多謝你嘅有趣分享啊，枝豆姐姐。
多謝你嘅時間。好開心啊！我覺得冇咁沉重嘛，係咪先？好啦，等你張相啦，thank you，祝你揾到下一個更加唔係更加咩？我唔需要噶啦，祝你揾到個好嘅人啦。我唔需要噶啦。要嘅，係啦，好啦，thank you，好啦，多謝晒，拜拜 ，thank you，拜拜。